走係冇人做唔到噶嘛，係咪啊？係。一路抱住一路行，行錯路，落嚟先。啊，好重啊！唔得啦，唔得啦。今日嘅 lunch 咧，我哋就 book 咗喺博多阪急站嘅西新初喜度食 sukiyaki。大家記得早少少 book 位啦，因為咧我哋早咗幾個星期 book 位，佢哋留咗間房俾我哋。如果有小朋友或者老人家嘅話咧，有間房就方便好多啦。今日我哋就嗌咗一 set 豬肉同埋一 set 牛肉，仲有個好好味嘅雞肉丸啊！我覺得呢個雞肉丸係最出色。呢嚿牛肉係咪大部分？Yes， 都得。係咪跌晒蛋黃啊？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過咗拉納婆啦。今日嚟拉納婆有一個重要嘅任務，就係要去1樓嘅 Morph Animal Cafe 度玩動物。大家記住早少少嚟排隊啦，因為我哋2、3點左右嚟到，已經要排大半個鐘頭先至可以入去。不過玩完之後呢，其實我覺得呢半個鐘頭隊都好值得排嘅，因為喺入面呢係可以輕鬆 spend 到1、2個鐘頭。小朋友又可以餵下啲小動物啦，好開心啦，又有得超近距離摸佢。水豚君嗰啲係可以摸佢嘅，好得意。我都係第一次摸水豚君先發現原來啲毛係咁硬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要餵佢嘅話呢，你每一個 spot 咧，你都要另外再課金。咁其實可以喺門口嗰度買個套票呢，咁就抵啲啦，就唔使喺入面要逐個 spot 咁樣買啦。你放心，佢淨係食呢啲豆豆嘅啫，好冇？嗱，你睇下爸爸咧，俾隻手仔佢咧，佢都唔咬嘅，所以唔使驚，好冇？因為我有好多嘢食咯。咁其實除咗可以餵啲小動物之外咧，你可以睇翻佢嘅 timetable 啦，佢會有唔同動物嘅小表演咁樣啦。佢有時就會可能擺啲鸚鵡啊，或者貓頭鷹出嚟俾你好近距離咁樣去同佢影張相啦，摸下佢啦，又或者好似我哋咁啱遇到係條蛇，哇，超驚啊！佢差啲咬咗落我個女塊面度，不過好彩隔離個姐姐都反應好快。因為呢一日呢，我哋冇特登 book 到任何餐廳啦，咁所以就是但喺拉納婆上面呢揾咗間餐廳，有兒童餐食就算啦。今日係第2日喺別府啦，所以我哋一早呢就去咗租車公司嗰度租咗架車，然之後就出發去別府啦。途經呢，我一間好中意行嘅童裝鋪就係 Birthday 啦。我每一次嚟日本呢，我都一定要揾機會呢攝啲時間去行 Birthday 嘅，但係我覺得大家一定要留翻起碼1到2個鐘嘅時間去行，因為每一間 Birthday 都真係實在太大啦，太多嘢買啦。之後夜晚黑我哋就 check in 咗呢一間溫泉旅館啦。其實間房呢都 OK 嘅，都可以開到2個篋，而個廁所都冇乜特別啦，就係最 basic 嘅廁所啦。風景都 OK 喎。然之後最特別就係呢一層遊戲區啦，我係因為呢一個 area 所以我先 book 呢間酒店嘅，我覺得好得意，同埋我個小朋友可以喺嗰度玩1日啦，就算出邊天氣唔好啊，或者上晝完咗所有嘅行程之後，其實夜晚都可以喺呢度玩得好開心。濕過但係。個鉗壞㗎，你個嘢壞㗎。係啊，因為嗰個鬧咧係唔濕得水嘅。你會見到佢咧好得意㗎，可以拎住個籃啦，自己喺度夾嗰啲糖啊、朱古力啊、啲懷舊小食啊，仲有得坐車，然之後仲有得夾公仔。我諗佢真係當自己去咗一個主題公園，真係玩得好開心。
另外，我覺得最得意嘅地方呢，就係可以着住和服，跟住去影呢個極度荒謬嘅貼紙相，仲要只係400 yen。雖然係400 yen 好平，但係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點解係400 yen 咁平㗎啦。因為呢，全家呢影得好開心之後呢，發現原來出嚟嗰張相全家都會變咗蛇精男㗎，嗰隻眼呢係放大到極度荒謬，仲要冇超過分喎！依家人咩事啊？喂，咩事啊，先生？你睇媽咪隻眼幾大？先生你咩事啊？你見到媽咪隻眼？真係咩事啊？嚇！我諗呢度嘅自助餐係我食過人生喺日本食過最難食嘅酒店自助餐。因為今日 Emma 唔係好舒服，所以我哋就留咗喺酒店食。但係呢度嘅質素拍得住兆萬，講真，兆萬可能仲好食，真係好難食。由於頭先呢食嗰餐自助餐實在太難食啦，結果我哋過咗對面羅神買超多嘢食。你食緊咩嘢啊？蘋果。嚇？蘋果。蘋果。頭先個餐飯食完好似冇食過咁。我哋買咗呢個蝦嘅唔知咩，跟住之後有啲雞肝，有啲麵。雞軟骨，跟住餃子，有啲包杯麵，仲有蘋果。因為我哋今日第一日先至到別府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留翻第2日先至開始我哋更加緊密嘅行程啦。之後嗰2日我哋仲會去埋動物園同埋 Harmony Land，大家記住睇我下一條片啊！拜拜。